琪呢日現身沙田馬場出席活動，提到日前佢喺社交平台拍片主動 out 撈，並正式宣布轉換跑道唔做演員，而係向主持及財經主播方面發展。係啊，因為我本人係好中意財經呢一方面嘅，咁我放唔低，我好想做，咁我嘅心同我講我要做，咁我就去做噶啦。咁我一決定咗呢，我係會勇往直前。係。咁你嗰時你拍嗰條片嘅時候，公司知唔知道？唔知啊，唔係，其實唔係，我已經打咗電話俾我經紀人講話，你可唔可以調我去 TVB 財經部啊？即係同佢商量過嘅。唔知可唔可行，不過起碼我要讀咗書先，咁讀完咁咪專業啲，咁咪有多啲機會咯。咁點解會有呢個諗法唔做演員咧？好多都係都想拍戲啊。唔夠靚啊嘛，係啊，好靚。係啊，咁即係好靚㗎啦，點解唔夠靚？即係做藝人嚟講，同埋我係好易肥嘅，要我 keep 一個藝人嘅瘦嘅身材咧，我係每日淨係可以食800卡路里嘅，係啊。咁就我做唔到藝人嗰種瘦，咁何必咧？我又咁中意食嘢，咁。你主播都要 keep 住靚。咁唔需要咁瘦啊嘛，即係好似我而家咁樣可以做主播，我而家咁樣做唔到演員啊嘛。唔係演員有唔同嘅角色，有唔同嘅睇太美都得㗎。咁換角色㗎嘛。難啲咯，所以我覺得其實人咧係應該要往自己擅長嘅方面去進行嘅。咁我擅長財經，我擅長吹水，咁點解唔行呢一條路咧？係啊。係啊。知，係啊，非常之支持我。咁我爹哋媽咪無論我做乜嘢，只要唔係即係殺人放火，佢哋都會支持嘅。